林姑娘幫你揾咗份工啊，初級文員，8400蚊一個月，聽日見工噶啦。又幫我揾工，我唔做。唔做咁你做乜啊？做餅咯。做餅？老餅啊！你咁後生做乜鬼嘢餅啫？阿茂整餅咩？你咪一樣，你好老咩？我點同咧？我立志做餅神噶嘛。我個立志做餅後落，我整餅叻過你啊！誒，呢塊芝麻餅我整噶，試下。你個妹啊真係有天分㗎！呢個芝麻餅嘅醒咪啱咯，醒先出嚟做嘢啊嘛！快啲洗手啦，同你買衫見工。你近得啲老餅多，你冇忽似女人嘅。唔做啊，唔做啊！唔做？咁你留喺度做乜啫？男人都唔見多個。啊，成日近埋呢啲三長六，好學唔學？出去見下人啦，間公司喺中環，仲好多靚仔㗎。唉，怕咗你啦，我聽日去啦。誒，你咪買新衫俾我先。係啊，阿哥而家同你去買衫見工。哦，你買新衫俾阿慶，點解我見工嗰時冇㗎？